大家好，咁今次就係介紹呢度嘅 Model One 嘅巴士模型啦。咁就係呢個城巴79 52130嘅 B8啦，係啦。咁就佢其實都好多宣傳嘅，即係佢有條路線宣傳啦，例如去皇后山、大埔、去沙田幾耐，即係有可能係植入式廣告嚟嘅，即係你買低架車，係全部79啊，全貫通新界東啲廣告，係啦，其實好多都有廣告嚟嘅。咁就開箱，咁佢都係1:120嘅比例，即係同80M 嗰一樣嘅。車得滯，好，咁架車就係咁啦，好典型嘅1:120嘅B8啦，大埔及沙田。XY163呢個車牌，同埋佢寫咗嗰啲經和諧秦石喎，即係佢都係好多資料嘅，即係個車已經有唔同嘅路線牌嘅款式，即係例如車頭就大埔同沙田，呢度經和諧秦石。係咁，嗰個內籠都係紫紫地色嘅燈，係啦。咁我其實好少搭城巴，所以就未有咁多嘅評論住。即係如果你係九巴模型，我就會多嘢講啲。但城巴我太少搭啦，實在，所以唔知點講。咁佢有寫52130。咁唔知有冇觀眾可以話畀我知啦？呢個算唔算特別車、普通車？因為我實在太少搭城巴，幾乎一年呢係唔夠100次嘅。咪先，佢個道嗰次甩咗，副頭好似甩咗啫，呢個冇事。喂，你個嘢甩咗，咁我唔知我整甩定咩啦。新塗裝嘅 B8，不過我覺得呢架車都幾靚，但我自己鍾意其實城巴有兩舊塗裝、新塗裝都鍾意嘅，即係呢個畀人嘅感覺新啲咯。始終你22年先至開始將啲新巴嘅前身巴啲車噴咗呢個塗裝，係啊，咁佢唔係玻璃梯嚟嘅，係咯，咁整體上架車係好靚嘅，因為先佢唔係，佢連啲載客嗰啲都有寫。幾精緻又，你係肉眼啊睇唔到佢細到，即係你擺到好近先睇到。係啊，咁就是這樣子啦。咁好，咁今次呢個嘅52130行79嘅B8L 模型啦，就嚟到呢度啦。佢個都係，佢唔係大食鬼，我成日都撈亂，唔知點解。唔知呢架係咪噴咗做大食鬼咧？因為我記得有人話咩52130變咗大食鬼，定係我撈亂咗？第二架先至係，太少搭城巴實在。咁好，今次呢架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